我喺香港冇揸過。Chilling in the love shack, summertime, number 9. Every time I think my dream come true. Hero time, nearly everything. 小心甩你啊 in line with the things for you. What time will you be here now? It's a 7:15 now. 哇，超趕急！希望大家會中意段 video。如果大家中意段 video 嘅話，記住喺下面撳個 like， 跟住 subscribe 埋個鐘仔，仲記住喺埋我哋嘅 Instagram， 仲可以睇晒我哋啲 reels 啊 ，Instagram 上面好多相同片咧，同埋 reels 喺 YouTube 上面俾唔到大家睇，記住 follow 埋啦。哇，落大雨啦開始，而家要攞一部車去攞另外一部車，要即刻去。希望今日順利啦，因為我哋基本上今日10個鐘頭咧，都基本上係揸車嘅，我哋係唔會停嘅。我哋成個 shooting 都係揸車，我係10個鐘頭就係揸車 shooting， 揸車 shooting。同埋今日個天落小雨，其實都好嘅，小陰唔好撐住都好嘅。但係希望陣間真係順利，希望大家會中意段 video， 記住 like， 記住 subscribe， 記住撳埋個鐘仔，記住去埋我哋 Instagram 上面好多相同片同埋 reels 咧，喺 YouTube 上面俾唔到大家睇，記住 follow 埋。我哋今日 start 到。天氣不似預期啊，落好大雨啊！希望上到群馬唔會落雨啦。而家依然落緊雨，將今日我哋嘅主角都係靠朋友啊！OK， 我喺香港都冇揸過，係啊，我睇下先。哇！我哋仲有成184公里先到。我哋攞一落 PA， 我哋前呢邊得咗7、8度呢度，上埋山得4、5度，傻啊！OK， 拜拜。Nature in me, Nevada coming through with my delivery. To and fro, mountains in the sea, the twilight sets me free. I ride the distance, nature in me, Nevada coming through with my delivery. To and fro, mountains in the sea, twilight sets me free.差唔多未？喺咁凍嘅環境上到，而家應該得嗰3、4度，黐咗線。我哋準備拍 rolling 好冇？ OK， 小心甩你啊！哇，有回音啊！
係，cut 啦。我 roll 咗㗎啦，你行啊，試下。冇咁快，冇咁快。唔使太快㗎，個結束好靚㗎啦。Recording. 我啱又跑完一轉呢個秋明，
而家上翻嚟。上次啊，因為6、7年前嚟啊，仲未有呢個渠蓋啊，終於見到呢個渠蓋啦，同埋呢個頭文字 D 嘅 map 啊。我陣間諗住落埋去呢個秋明湖啊，咁啊轉頭因為秋明湖其實上次都有去嘅，不過好多年前啦，上次都未有呢塊牌嘅咧，好多人係打卡過，即係上到嚟咧貼紙喎喺呢度。哦，呢個其中一個，跟住依香堡要行落去，哦，原來咁樣嘅，原來咁樣嘅。我哋架車就泊緊呢度，我哋而家咧諗住就 set 翻 cam， 再拍啲嘢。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 Ody 啊。同埋大家唔好意思，因為 Ody 咧對眼咧唔太好咧，所以就要戴住太陽眼鏡。如果大家有睇台北嘅 video 都知我係有去台灣睇醫生。Sorry。其實就上一段 video咧，其實我都想做翻一個幕後花絮同埋多啲感受。咁上段片嘅臨尾嘅10分鐘，其實都分享咗好多嘢啦。其實我對呢段 video 咧真係好大感受，或者其實事後我都好多嘢諗啊，反思好多嘢。咁啱，我想講我抄翻以前玩頭啲嗰啲卡出嚟咯，超靚啊！以前啲卡超級正咯。即係6、7年前嗰段 video 咧，伊呂波嗰段片我咪話我揸 GTR R32嘅。其實除咗 R32之外咧，我係好中意揸文泰嗰部 GC8 嘅，所以我係有2部專精嘅車。GC8 係我唔記得係咪要專登撳出嚟咯，我唔記得咗係要戳出嚟㗎，唔記得係咪？咁啊呢樣亦都係我想少少嘅分享啦。咁講翻嗰次其實去呢個秋名山啊，即係津明山嗰段 video 啦。咁大家未睇記住睇，同埋記住 like 片。同埋我想講多少少咧，就係如果大家唔知留言留咩好嘅，都歡迎留個言，say個 hello， 留個 emoji 俾我，因為演算法嘅關係啦，你多啲留言同埋 like 片咧，係會推動到 Ody 嘅 video。咁希望 Ody 咧都會做多啲好睇，拍多啲好畫面俾大家睇，希望可以實行多啲大 project 同大家一齊去玩下，或者睇下有啲咩做到俾大家。因為其實 Ody 都近呢幾年咧出少咗片啊，咁啊亦都啱嗰個叫做一個大啲嘅 project 同埋製作啦。咁亦都好開心，有好多老觀眾同埋新觀眾咧都好中意段 video。咁啊，無論喺 IG、Instagram 上面嘅 share 同埋留言啊，又或者喺 YouTube 上面嘅留言啊 like 咧都好開心地，好多人支持，好多人 support， 咁好多謝各位嘅支持先。咁啊，講翻嗰次去津明山、秋名山咧，其實我想分享多啲咧。其實我哋嗰次 shooting 咧好有趣咧，我哋咪話連續10個鐘頭去呢個拍攝嘅。跟住其實已經有啲朋友問吓你冇食嘢啊？我想講我哋嗰日咧係完全冇時間坐低食嘢咯。我哋係一朝早買咗勁多飯團同埋水，所以咧我哋係喺嗰度咧係停一停，如果肚餓就咬2啖。但係我自己咧，即係我朋友仔就一定要食啲嘢啦，去女仔。咁但係我咧就因為嗰日 shooting 已經係勁緊張咧，我係冇肚餓嘅喎。咁但係其實 Ody 呢排而家操緊嘢，其實好容易肚餓，但係我都係冇食過嘢。我係去到夜晚落個秋明湖咧，我先咬咗個飯團，喺望咗秋明湖咬咗個飯團咯。跟住同埋我想講一個好有趣嘅過程咧，就係我揸車去津明山咪要3個鐘嘅。我 friend 嗰架車都話係有得聽歌啊，各方面嘅嘢。我架車我係冇連過任何藍牙聽歌，佢係有個機頭嘅，有一連嘅，但係我係冇連過任何嘅音樂咯。因為我係勁緊張同埋。即係揸車去，唔知點解好全神貫注地要 shooting，同埋想講啲乜嘢，想分享俾大家，所以我係完全冇呢個嘅聽歌嘅意欲啊！即係平時我覺得揸3個鐘頭車，即係喺香港咧揸幾個字車，我都一定要聽歌，好悶啊！咁嗰次係真係完全係冇理過，我淨係全神貫注轉波揸車揸棍波咁樣。同埋上到去秋名山真係好開心嘅一樣嘢。我想講嗰日真係好凍，其實我喺車度都叫做有開暖氣咧，會舒服少少。所以大家見到落車嗰幾秒啊，或者一段時間仔都可以着住一件長袖嘅 T 啦。咁但係就真係過一陣，其實得上面得3、4度咧，真係凍到你見到秋明湖嗰度咧，其實係結晒霜嘅。咁所以係超級凍，我係凍到咧，有時個人又哇好 run 唔切咁樣。跟住我哋 crew 其實得2個人咯，係啊2個人。即係如果大家有睇到，其實係
拍係我啦，咁又或者好多主持上啊，又或者導演上嘅工作都係我做啦。咁跟住去到，其實我真係好想拍 FPV 同埋呢個，即係除咗 rolling shot 啦，好想拍 FPV 同航拍嘅畫面。咁因為始終人手有限啦，因為我自己大家唔知有冇睇過我以前嘅訪問啊。其實我以前訪問嘅即係雜誌訪問咧，我係好多年前已經玩航拍，同埋早幾年叫做都玩 FPV 啦。咁其實我好想做啲 shot，但係始終因為我揸車嗰係我啦，咁同埋冇其他 crew 喺度咧，做唔到呢件事。即係又要識揸棍波或者識揸 FPV，因為我自己即係好多時。揸車啊、FPV 啊、航拍拍嘢，全部都係我咧，我就要 one man band 咁樣跑。所以大家見到其實咧，嗰個 rolling shot 咧，即係雖然係前車朋友去 shooting 啦，咁但係其實我係吸咗個機器去到，但係控制其實我自己係 iPad 控制同埋 mon 住件事。咁其實好多嘢都係我 one man band 嘢做。咁我都期望可以再做得好啲，或者唔知道會唔會有crew 可以一齊做到呢件事，即係起碼 Odie 可以專心啲去做翻自己嘅嘢，可以有啲嘢交託俾一啲朋友仔去一齊去 shooting。我都未知嚟緊嘅路向或者可以點樣做，因為始終係非國外啦。咁好多時 crew 就可能 budget 上嘅問題，我哋要處理。咁變相如果即係講到呢啲問題，就會有少少講錢銀啊、商業嘅嘢。咁希望可以組合到一啲嘅 project 出嚟做。咁所以希望如果大家中意嘅都俾個 like 咁 support 去 Odie 去做呢件事。即係有時我好多時以前我拍片都係一個講多少少我嘅心態或者心路歷程啦。我拍片好多時咧，其實係掉翻錢落去。好多時大家唔知有冇睇我嘅 video 啦，其實我係冇話專登去我反而好少，即係少嘅好多接廣告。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呢樣嘢。咁我期望都可以係其實接翻啲廣告，或者係其實係 run 住個營運住我嘅創作。即係我做 YouTuber 反而係調翻轉嘅，我個人好有趣嘅，做咁多年我啲朋友都話我係調翻轉，係反而係我揾錢掉翻落個 YouTube 度嗰種人。咁我都期望可以有一啲 budget 啦，可以做大啲，反而係我掉翻落去啲 project 度咧，可以做大去做靚呢啲片各方面嘅嘢。講下又講翻段片咧，其實有趣嘅係嗰日竟然喺呢個秋名山遇到觀眾喎！我試過最狂嘅係喺呢個嗰個叫咩咧？武嶺啊，係咪叫武嶺？係啊，我最癲都係喺台灣武嶺撞過觀眾。咁即係你喺市區撞到啊，或者日本啊、韓國啊、台灣我遇過觀眾啊。咁但係喺武嶺新加坡我都遇過觀眾啊。嗰次嗰個係留言翻俾我咯，佢就冇直接相應。咁哇喺秋名山今次真係好特別啫！竟然喺秋名山，因為嗰次我係咁啱，我翻轉頭見到架車停咗喺中間嘅，咁然之後咧，我落架車啦，咁我繼續 shooting，我拍我嘅 vlog 咁樣啦，跟住我見到佢跑過嚟，跟住佢本身佢聽到我講廣東話，佢即係話：香港人啊！跟住我係啊，我嗰度影架車，跟住佢本身影完佢都唔好認得我，跟住又傾開偈，咁我就話我係 YouTuber 咁上嚟拍嘢，佢話Odie， 佢話hello， 我係啊，因為其實可能我外觀都唔同噶啦，比早幾年大家睇伊女波條片同埋我有個樣都削咗好多，因為粗開嘢同埋箍個牙，其實 Odie 我咁。所以個樣可能唔同咗，咁我都好開心有觀眾喺即係喺呢條片入邊有觀眾遇到，跟住又可以俾到佢同 AE86影相，咁大家嚟個合照咁樣，真係好開心，亦都好感動。即係可能對某啲人嚟講係，喂，你揸架車上秋名山㗎嘛，有幾勁啊咁樣。但係個問題係，即係秋名山我本身都上過啦，但係其實今次呢個 project 係有難度嘅。亦都，如果大家有 study 過咧，租 AE86咧，其實真係唔多地方有。就算有咧，佢俾你個時限6個鐘頭咧，係冇可能去到秋名山。亦都如果大家有留意我之前有一段片咧，係講呢個秋名山嗰間頭文字 D cafe 咧，佢應該係一定要係老細揸嗰架車嘅，以我認知。咁所以難度係高嘅，即係日本人好多係自己有 AE86，然後揸車上去拍 shot 啦。咁但係亦都係即係好似冇一啲係真係 vlog 或者 rolling 係 AE86喺秋名山度行緊。所以 Odie 呢個 project 係我好開心做呢件事。點解我咁開心做呢件事？就係因為我除咗拍一段好完整嘅 vlog 點樣去啦，亦都係我覺得係我自己啦，我自身覺得係我 YouTuber 香港 YouTuber 應該要做嘅嘢，亦都做到呢件事，我覺得好正。好爽，亦都拍到 rolling 好靚個 shot，咁所以我覺得好開心就係呢樣嘢咯。咁因為真係而家真係好難去做到呢件事，甚至而家 Zoom
大家可以記住 follow 佢哋啦 Zoomcar Live，佢哋好 support 呢件事啦，所以俾咗部 A286我去做呢件事。我都講過一樣嘢，就係佢哋俾我做呢件事，其實係一個風險喺度。咁佢哋都好信任我，去俾我做呢件事，真係好多謝佢哋 support 啦。咁因為其實佢哋部車都唔係外租出去嘅，係因為Audi 想拍呢件事同佢哋傾合作，咁所以就有今次呢個 project 呢個 sponsor， 咁所以真係好開心做呢件事。我真係其實嗰陣時候以前我喺呢個秋名山度嗌小心甩尾已經好想做呢件事，係啦，即係伊呂波打後啦，因為伊呂波真係我好想去一條賽道啦，因為亦都好熟啦，所以噏得出。呢度有咩？呢度有個紅色嘅鳥居定唔知有座屋仔咁。真係好正，同埋可以跳崖咁。大家睇翻伊呂波條片都好有趣。咁樣嗰陣時候嘅我同而家嘅我嘅個心情或者嗰個感覺係有啲唔同，唔知大家有冇覺得？即係而家我係好似唔知我叫唔叫大個咗？我都係其實好小朋友，但係個反應冇以前咁大。哇，好正啊！咁樣嗰啲 feel。仲有嘢想分享就係去到即係揸咗10個鐘頭嘅86啦，差唔多10個鐘頭嘅 A286啦。其實佢冇風油軚，其實真係好重嘅軚，即係如果你原地轉係扭唔到咁就係咁嘅感覺。其實你問我秋名山一條路係爛嘅，比較多裂痕嘅，講真嘅，所以其實飛車係飛唔到。大家見到5連發夾彎，唔知有冇留意個 shot 咧？其實架86係摁下，因為佢防止啲人應該係我聽啦，我唔知有即係我唔係 exactly study 好緊要，但係以我認知係希望啲人減速嘅，係啦，咁就所以臨每入一隻5連發夾彎之前咧，得4隻5連發夾彎咋，唔係5隻㗎，記住大家睇翻條片點解啦？因為大家我都冇反應喺度，咁係每臨入一隻彎之前咧，其實摁下減速搏，所以你見到個水係摁下，然後先入嗰隻彎。其實好多路咧，其實係爛嘅，即係好多裂痕咁樣，即係我都有睇過外國或者有啲人跑秋名山都話，其實條路如果你真係飛山咧，其實係唔會去秋名山飛山嘅啲人，係即係大把路係靚過秋名山啲路。咁但係當然其實呢個係一個叫朝聖啦，係啊景點嘅一個朝聖啦，去秋名山。咁其實去到同埋。如果大家，因為我好多年前都已經有睇 Making of 啦，又或者呢套真人電影啦，最新導演我都記得有講過，其實一直我以嚟我都知嘅係拍攝場地唔係秋名山嚟嘅。咁最明嗰幾個 point 咯，即係可能起點啊、5連發夾彎啊，可能有啲 shot 係啦。咁但係其實佢長期拍攝嘅位置咧都唔係秋名山嚟嘅，因為秋名山、津明山上面咧其實係一個佢哋翻屋企主要幹道，佢唔能夠封鬼咗人哋條路嚟拍嘅，所以就變咗就係咯，係有件咁嘅事啦。咁但係佢嗰個還原度當然係高，唔係還原啊，調轉咗嚟講係應該係你如果有玩開頭啲咧，咁佢條路係真係同秋名個賽道一樣啦。咁其實伊呂波一樣啦，嗰陣我都話，我睇個地圖，哇，同我打機一樣啊，係真係一樣嘅。咁亦都打機嘅時候，你見到嗰啲環境 shot 咧，其實係都真係9成10成，係哇都話落喺呢度有個鳥居，呢度有個紅色屋仔，呢度有個乜嘢，呢度終點啦，係真係有冇人好正。所以喺個臨場咁喺現場，哇正好抽離啊！我喺A286啊，喺秋名山上面啊，哇真係喺個起點度啊，小心甩尾啊！哇真係好爽，真係好爽。即係做呢件事係咪真係講到咁難？又唔係，你話係咪唔難又唔係？即係喺我 Audi 呢個位置嚟講啦，我覺得係即係要做到呢個 project 有架 A286係唔難嘅。喺上面山上面要有啲第二架車去 shooting，會都係有個難度喺度啦。即係雖然我自己都叫做有啲經驗，即係喺香港都係拍開，好似我 GT86啊，或者我以前30 GT 啊，或者咁多年啦，我都拍開 shooting 開嘢。咁但係都會始終有個風險難度，遇到唔同，譬如天氣啦，好似嗰日咁係落雨啦。咁其實我已經早1個月，我已經係諗定要揾嘢遮，如果真係落雨 touch wood 咁點算咧？咁其實有好多嘢要，其實所以點解希望大家，即係我唔係講到自己好辛苦定點樣，但係有時我哋整合一件事或者一個 project， 其實係諗好多嘢，有好多變數喺入邊，可能唔成事，可能最尾出唔到條片咁啊，分分鐘。即係做咁多年 shooting 拍攝都，或者大家有機會接觸，任何行業都係啦，即係總之個 project 係好多變數。仲要有人陪我癲，要揾多部車，真係揸成1日10個鐘頭陪我，係黐線嘅件事。跟住又要有公司去 support 到，雖然我不斷重複講，但係真係有好多嘢，真係多謝個天俾咗呢份禮物我。
因為係啦，我當係生日禮物㗎啦，因為啱啱其實拍攝嘅早兩日係 Ody 生日。咁啊，我講嘅嘢都講晒其實。我仲諗起，嗰個手搞槍好正，AE86個手搞槍，同埋佢個打燈咧係一粒燈掣打死火燈，好正，好得意啊！好多嘢咧，好 raw， 扭燈掣係咁樣，跟住扭水撥又係扭掣，好可愛，好 raw，好中意揸棍波車真係。做到邊度呢度？做呢度，我嚟到終點。咁啊，同埋最後其實翻去啦，日本嗰陣時候11月中至尾。咁啊，其實5點鐘領咧已經係入到黑晒個天，跟住咁你知日本啲路唔係香港咁好多街燈噶嘛，佢有啲真係黑到睇唔到嘢噶嘛，跟住翻去嗰度其實都怯㗎，其實係直接啲講，因為咧大家睇到嗰度黑啲畫面咧，好黑嘅畫面咧，真係對面咧有啲位咧，我冇撈到機啦，哇黑到咧，我係勉強先睇到路，因為我做行先嘅，我 friend 行後面，咁佢女仔又揸車。唔太熟咁樣啦，咁我比較熟啲，我行前面。但係大家明白 AE86始終係一個老人家嚟㗎嘛，咁跟住佢眼頭燈唔係好光㗎嘛，哇！我真係睇到哇咁黑嘅，我仲要除晒太陽眼鏡都睇唔到路咁滯喎，即係你好勉強有啲好弱嘅光，又或者佢有啲整路嘅時候咧，有啲燈啊咁你先見到，又或者對面有車你先見到條路咁滯，跟住都好開心地又落雨咧。又落雨，跟住你個氣温，即係你又要 keep 住調個氣温。如果唔係咧，車內氣温啦。如果唔係有霧氣，哇！各方面加埋係，我想講都幾驚心動魄。有好多嘢即係喺條片度講唔到啦，因為條片已經40分鐘啦。咁所以其實我好希望大家有即係會睇晒條片啦，同埋會睇埋呢條片係一個幕後花絮或者講多啲感受俾大家分享下。咁真係好多好有趣嘅事發生嗰日。係咯，咁所以就點解呢件事咁有難度，令到即係好似你上網揾未必揾到第二條片係 exactly 拍 vlog 或者有 AE86嘅 rolling 啊或者上去啊嘅片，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就係因為難。咁日本人未必自己會，即係我見好多係第一身。就 set 隻 cam 喺車度揸 AE86 咁啊，揸成條賽道啦。咁但係點解一直都冇呢類型嘅片或者咁樣？咁我希望我都做到第一個可以拍到呢段 video。咁喺 YouTube 上面可以有一段咁完整嘅 video。咁所以希望大家支持我，就去 like 呢段 video，同埋睇翻條片啦。咁啊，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仔睇啦。因為呢條我覺得係值得我自己啦，我自身啦，我覺得可以睇完可以當一個節目咁再睇嘅一段 video。有時我都睇呢條片睇咗好多次，真係我。一錄我剪接40分鐘嘅片，其實我睇得更長嘅時間啦。希望大家會中意呢段 video 啊！即係其實感動同熱血嘅我都覺得，我剪嘅時候覺得，其實我想講我現場咧臨場嘅時候，你睇依類波條片咧比較會深感受啲，我真係好感動好催淚，我自己都講到有啲扯蝦想喊嘅感覺。呢條片其實我都有少少，但係我就始終個氛圍同埋個年紀大咗，冇真係喊出嚟，或者冇咁 bang 咁樣嘅。但係我內心真係澎湃。同埋嗰次其實都時間急啊！我哋上去其實3個鐘上到山頂，然之後咧其實臨走又要3個鐘頭翻嚟啦。咁其實我去程攞嘅86又1個鐘，咁然後翻屋企又要1個鐘噶嘛。咁我哋咁變相其實喺上面咧，我哋係得2個零3個鐘頭排嘅。咁然後行一轉，其實嗱我假設由山頂落山腳去翻溫泉嗰邊咧，其實大概13分鐘左右嘅，即係其實你快唔到嘅。有啲人話：你揸快啲咁樣，一定有啲人咁樣講噶啦。你揸咁慢，邊度好玩㗎咁？但係個問題係一來危險啦，二來咧係其實當地有其他車喺度。你其實行得快同你行大帽山一樣嘅，你行得快少少都好咧，你追到前面係頂住落嚟嘅 shooting 唔到。所以我哋2架車有時我哋都會等一啲時間，有啲時間係 set up 啊，然後就要等，真係冇乜車行啦，你 feel 到啦，你先出發。咁你就變相你見到我就比較清閒啲咯，後面就唔會有車影響咗我個畫面視覺啊，又或者我前面係冇乜車，但係你好難避免你行下始終會遇到其他車。好好地啦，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到臨走嘅段 video 咧，臨入夜然後落山嗰段咧，其實係前車見到我又會讓我，咁其實真係好好。咁所以如果大家中意段 video 嘅話咧，記住喺下面撳個 like，記住睇翻秋名山嗰段 video 啦，真係嘔心瀝血作品，希望大家支持，咁可以等 Ody 多啲嘅source去做呢啲大 project 啊，總之就幫我 like 片
是但留個 emoji，say 個 hello，say 個 hi 乜嘢都好，然之後幫我 like 埋呢條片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咁啊，同埋去我 IG， 因為 IG 上面我會剪多啲唔同嘅 reels 啦，俾大家睇下，咁唔同嘅呈現方式同剪接方法嘅，咁我暫時都係主力推咗703條片先，咁 reels 嗰啲我慢慢呢個月會慢慢出㗎啦，咁都講多少少就係嚟緊咧，之後嘅日本 vlog 咧，其實都會係有少少關車事嘅，大家可以留意下，咁。出完之後就會有其他少少唔同嘅 vlog，因為其實之前 Audit 咗去新加坡啲片又未出晒啦，泰國又出完 trip， 所以有條泰國片未出啦，跟住好多嘢未出，咁希望大家會密切期待啊！期待係咪密切期待啊？希望大家密切期待啊！亦都留意啦，咁啊，我哋今段 video 係咁多，我哋下次再見，拜。I float like a butterfly, sting like a bee. Keys to ignition are like gloves to Ali. To and fro, water with the sea. The sunrise is my peace. I float like a butterfly, sting like a bee. Keys to ignition are like gloves to Ali. To and fro, water in the sea. The sunrise is my peace.